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 啊。過咗年之後咧，介紹一間我自己好中意嘅餐廳，佢就叫做 The Old Spaghetti Factory。咁可能住喺加拿大嘅人咧，都會對呢間餐廳比較熟悉，因為其實佢係由溫哥華開去第一間主店啦，跟住就一路向東發展嚟到加拿大嘅東岸。咁咧，其實佢而家喺加拿大總共係有15間分店噶啦，但係多倫多咧就淨係得一間，就係 Downtown 呢一度喺 Esplanade 呢度呢一間。咁如果落嚟呢度咧，通常我就中意揸車落嚟嘅，因為喺 Church 街嘅盡頭嗰度咧有一個好大嘅 Green Pea Parking Lot， 就室內嘅，咁就唔使驚落雨啊落雪嗰啲嘅。咁呢個停車場嘅唔同時間嘅收費咧，你就可以自己喺呢度研究下。我自己咧就特別中意佢嗰個辣肉醬意粉嘅，咁另外咧仲有佢嗰度嗰個 Clam Chowder 都好好飲啊，好傑嘅，再加埋佢自家製嗰啲新鮮焗嘅麵包同埋自家製嘅牛油咧係超正冇得頂嘅。通常個意粉未嚟之前咧已經嚼咗2-3條麵包嘅啦。咁anyway，我哋行啦。趁我而家用緊超音速揸車落單梯嘅時候，首先講一樣嘢先。美國同加拿大都有呢一間 Old Spaghetti Factory， 但係兩者咧係由兩間唔同嘅母公司去 run 嘅，所以嚴格嚟講咧，其實佢哋係冇拉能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呢度最成功嘅一部分呢，就係佢嗰個裝修同埋擺設啊。入到嚟之後，你會發覺同出邊完全係兩個世界，色彩繽紛嘅裝修啦，一啲好特別嘅擺設，同埋好多你見唔見到好多嗰啲 stained glass， 即係彩色嘅玻璃。我自己個人好中意呢啲 stained glass， 因為當你有射燈射入去嘅時候呢，打出嚟嗰個效果係非常之靚，甚至乎唔多唔少，我覺得佢做到迪士尼嗰種效果，即係話你入到嚟之後呢，完全可以將你嘅個人煩惱啊包袱呢丟低喺門外邊咁樣。尤其是係細路仔，我諗佢哋會特別中意呢度色彩繽紛嘅設計，咁就可以唔使望住 iPad 都可以乖乖地坐喺度食飯啊嘛。所以你見到一般都係一家大細咁落嚟嘅，就好少話拍拖啊嗰啲，除咗我同我老婆之外。Anyways， 睇下佢個餐牌先啦。咁多年嚟呢，佢都係用緊呢一張紙嘅，咁當然價錢有變啦，但係嗰個模式就冇變到。咁如果有興趣嘅就自己慢慢喺度睇下啦，或者呢就係上佢嘅網站，咁就可以睇得更加舒服啦。不過大家唔好見到個名呢叫做 Spaghetti Factory， 跟住見到呢度樓底又咁高成個工廠咁呢，就真係以為喺度做意粉咯。雖然呢一度以前真係一個工廠嚟嘅，但係佢係一個打鐵嘅工廠，就唔係做意粉嘅工廠，所以佢 Spaghetti Factory 入邊嗰個 factory 呢，其實都真係一個名嚟嘅啫。我諗我今日呢轉行食呢個肉丸意粉，我記得佢嗰個 meatball 呢係好大粒嘅，同埋啱啱再睇翻呢，佢而家冇咗一個普通牛油，淨係得蒜油啫，即係蒜蓉牛油啫。咁如果大家中意加底呢，加3蚊就可以加大65% 啊。咁另外講過係全餐啦，就包湯沙律，咁就有唔同嘅 dressing 啦。咁如果想轉 Caesar salad， 一個佢哋嘅 house salad、clam chowder 就加3蚊。咁咧雪糕就有呢個 vanilla 朱古力同埋呢一個叫做Spumoni 係3色雪糕嚟嘅，其中一種色咧係開心果，幾好食嘅呢一個。咁另外仲包咖啡茶啦，所以係一個正式嘅全餐嚟嘅。咁其中一樣我最中意嘅就係佢呢度嘅麵包同埋佢嗰個蒜蓉牛油呢，基本上你一坐低埋位呢，佢就已經會懟一條俾你嘅啦。我哋2個人為例呢，一般嚟講都起碼食2條嘅啦。啲麵包好軟熟嘅，你睇下，好好食噶，麥香味好重，加埋佢嗰個蒜蓉牛油，超正。千祈唔好介意話覺得自己好似嗌咗好多條嚟食嘅，因為呢，你望下附近嗰啲人呢，個個都嗌幾條嘅，同埋佢焗咗出嚟都唔好嘥啦，係咪？寧願你食咗佢好過啦。眨下眼呢，湯同沙律都嚟啦。咁頭先講過啦，嗰個 green salad 就唔使錢嘅， clam chowder 就要加3蚊。Green salad 啲菜都幾新鮮嘅，咁當然都係即係普通啦，蘿蔔絲、紫椰菜絲，咁有啲生菜咁樣。而喺 salad dressing 方面咧，都有好多選擇，我哋就最中意佢嘅 honey mustard。而呢個 clam chowder 通常我會同我老婆對分嘅，因為如果你一個人食晒一個嘅話呢，一個普通食量嘅人呢，我諗已經會填飽你30% 左右啦。因為你見到羹不起呢，都係超多嘅薯仔啦、蜆肉啦，同埋煙肉，亦都非常之結、非常之 creamy， 所以都幾犀利嘅。呢個湯 Round 2啊，第2條喺呢度食嘢咧，一定要食到成枱麵包碎咧，先至有成功感。你睇，眼前呢一碟就係我老婆嘅蜆肉橄欖油撈扁意粉，即係 Vongole。呢個橄欖油蜆肉撈意粉咧係非常之清新嘅個味道。如果你係唔中意濃味嘅嘢咧，呢一個會啱你。蜆肉咧處理得幾好㗎，唔會話食落去好似橡筋咬擦紙膠咁樣。
同埋冇雪藏味，加埋冇腥味。而扁意粉方面呢，我就比較覺得佢係好似霎咗淋咗少少啫，但係就絕對未去到我哋港式茶餐廳嗰種咁淋嘅。In between 啊，兩者中間啦。又或者老實啲咁講呢，你唔可以攞佢呢度啲出品呢同一啲好傳統嘅意大利餐廳去比嘅。但係佢呢度絕對有一樣嘢取勝嘅，就係佢嘅環境啦、裝修啦、佢友善嘅服務態度啦，同埋佢嗰個性價比咧，再加埋呢，其實有唔多唔少呢，好多人嚟呢度好似係一種傳統咁樣嘅。跟住落嚟就係我嘅肉丸意粉啊！本來唔係講過話想食嗰個辣肉醬嘅但係諗下好似成日都食同一個，不如今次試下叫第二個啦。肉丸呢就係手搓大粒嗰一種，就唔係好似 IKEA 細細粒嗰一種。咁意大利人嘅肉丸呢通常都係咁樣嘅，手搓好大粒，就比較岩岩巉巉咁樣嘅。不過如果你話以肉丸嘅大細呢，榜首就梗係我哋嘅大哥大美國啦，意大利都係僅排第二啫。其實呢，我都好耐冇去過西人餐廳食飯啦，所以呢，聽到呢啲特別開心。講翻佢粒肉丸先，用支撐研落去嘅時候呢係幾腍身嘅，而主要令到佢腍嘅成分呢，就係其實猜咗一啲吸咗奶嘅麵包落去。而喺調味方面呢，佢唔算係好鹹，不過我覺得可以再猜多少少香草落去調味。不過佢絕對係一粒比較腍身嘅肉丸，所以呢未必個個人都會中意。而食呢啲意粉嘅另外主要靈魂就梗係佢嘅 marinara sauce 啦，滗起上嚟呢，你見到淡淡嘅茄肉嘅，所以絕對係真材實料。而味道方面呢，就係比較偏酸中而帶少少甜，所以食起上嚟呢特別開胃嘅。你見我同我老婆都食到隻碟乾淨晒，嚟到呢個位如果仲有麵包嘅話，不妨飲埋啲汁嚟食啦。碟意粉俾我記憶中大碟咗，好似同埋啲碗碟都換過晒啲新嘅，仲有雪糕同埋咖啡啊，千祈唔好唔記得。雪糕口味就講過有 vanilla 朱古力同埋呢一個 spumoni， 而如果你真係嚟呢度嘅話呢，我會建議你試呢一個 spumoni， 係佢哋呢度嘅一個 signature 雪糕嚟嘅。你喺出邊呢，我諗都好少機會揾到，基本上就係朱古力加 vanilla 再加開心果味嘅雪糕。同埋你見到滗落去嘅時候呢，黏性係比較重嘅，即係奶係比較多。咁呢啲呢，你就知道佢係真正嘅雪糕嚟嘅。因為如果你有留意，譬如話而家你去 Walmart 買雪糕啊，唔係盒雪糕都寫 ice cream 嘅，有啲係寫 frozen dessert。而 ice cream 呢，就係用翻奶類製品做啦，但係 frozen dessert 呢，係可以用菜油做嘅，所以都幾恐怖嘅。食完咁多鹹嘢，咁啊食翻杯甜甜嘅雪糕，再加杯香濃嘅咖啡啦。你睇下哥哥砌到啲 cream 幾靚。咁埋單連稅連 tips 就60幾蚊兩個人。西人餐廳呢，一般最少咧都俾15% tips 嘅啦，甚至乎20%。咁如果你係啱啱嚟到北美嘅朋友呢，咁呢度就可能要留意翻少少啦。咁總括嚟講呢，你喺出邊一定可以揾到另外一間意大利餐廳嘅嘢係好食過呢度，但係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度嘅環境啦，同埋佢係非常之啱一家大細，尤其是係細路仔嚟食嘢嘅。再加埋真心，我覺得佢性價比其實係幾高嘅，20零蚊一個餐，有沙律，有主菜，有任食麵包，任飲咖啡，同埋仲有雪糕添，真係好難揾㗎啦而家。咁好啦，講到嚟呢度亦都差唔多啦，如果仲未嘅話呢，就記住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拜拜。